與你用光線做證，痛快碰一杯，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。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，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，猶豫讓好一口酒，既和藝即使足夠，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，方見成就。從前或是愛未夠，從前或喜都未夠，就等到今朝把愛恨看透。思源酒坊只係街頭嘅一間小酒坊，但係就可以做到九江唯一一隻入選嘅上貢酒，應該足以自豪一生。但係呢家就咁拱手讓人，你真係咁撇脱，定係有難言之隱，迫於無奈啦？男人大丈夫，拎得起放得低。如果思源酒坊嘅成功唔係就係靠運氣，再係靠我實力嘅話，我大可以搞過另一間思源。但係你連個酒牌都賣埋喎。唔賣酒咪賣茶咯，橫掂子晴打理最有居都覺得辛苦，我可以幫下佢手，可以幫下佢嘛。你咁多年都係咁，有咩事都攬晒上身，唔俾人幫手。講還講啊，今次送子俊的而且確係耍一啲手段，唔夠光明磊落。不過在商言商，亦都係在所難免。我只係怕佢野心，唔單止係我或者思源酒坊。佢下一個目標就係你。啲舊衫咧，一兩件爛嘅好平常嘅啫，補翻佢就可以着得噶啦。咁我而家去補啊。誒，子晴啊，我意思即係話咧，一家人有嗌霎係好正常嘅事，更何況你啱啱嫁入我哋娘家，你同阿 Hea 同阿秀兒係咪咁熟？佢哋肉緊阿正康。咪衝口而出話怪你咯，其實佢哋唔係怪你嘅，佢係怪你二哥啫嘛。子晴，你哋慢慢傾啦，我攞啲衫入去補。子晴，生意嘅嘢咧，你唔明白噶啦。但我想你知道，二哥咁樣做咧係為大家好嘅。子晴啊！我諗住你同阿妹夫新婚燕爾，邊度估到佢第二朝晨咁早翻去思源酒坊嘅啫？如果知道佢翻去啊，我唔炒啲工人住，我話同佢商量下先。夠啦！你到而家仲想呃我？唔係啊，子晴我。子晴，你又唔好咁樣話你二哥，我信佢確係冇心喺你成親嘅第二日就同梁老闆反面，搞到你咁難受㗎。事關佢原本打算瞞住梁老闆炒晒佢班伙計，等到梁老闆冇人幫手啦，佢再安插自己嘅人手入思源酒坊，最後先至搶走佢啊嘛！你睇，你已經係司馬昭之心，路人皆見，你仲有咩說話好講啊？子晴，子晴，喂，旭芳啊，旭芳，旭芳啊！我哋患難之交嚟㗎，你係最明白我、最支持我嘅人嚟㗎。你話過會喺子晴面前調解我同佢之間嘅糾紛㗎嘛？點解你調翻轉會喺佢面前咁樣話我啫？呢家明明係你錯啊！點解你講到好似係我唔啱咁嘅？你冇做就啦，去咗私人吧啦！旭芳啊，放手啦！聽我講。小姐，發生咩事啊？你話我錯，咁佢兩個咧，佢哋夠話各不相干啦。每次一發生事，佢兩個就一齊出現。講嚟講去，你都係唔忿氣我思源酒坊搶走你醉龍坊嘅生意，所以你就懷疑宋老闆偏私，用盡方法趕我出酒坊走業。咁唔好再拖，我哋盡快搞掂埋啲買賣手續，免得親戚都做唔長。好啊，即刻翻去醉龍坊，一手交錢一手交契。好。
你唔可以買思源酒坊㗎。你如果真係咁做嘅，你連呢個妹都冇埋㗎啦。你真係去嘅，我哋就絕交，以後唔再係朋友啊！大家親戚一場，價錢唔啱嘅話，即管開聲講。宋老闆，大功告成，我祝你聚龍坊以後大展宏圖。大哥，妹夫佢都祝我哋聚龍坊大展宏圖。你身為大老闆，都應該飲得杯落啊！做咩仲揦埋面口嘅？你做生意的確係叻仔，但若果你可以本住良心去做嘅話，唔單止我，連阿爸嘅在天之靈都會感到欣慰。思源酒坊已經到咗手，下一步係咪可以全面解封？八國聯軍走咗之後，朝廷提倡節儉，各地早已經暫停上貢，包括酒。當初封思源酒坊呢，係為咗幫你鉗制住梁靖康，家酒坊喺你手度咧，當然係解封啦。不過呢，你要趁住懷鄉仔貢酒呢個勢啊，大展拳腳啊！將軍，哦，奇藝大有進步啊！我都係喺阿曾大人度學到幾分功力嘅啫。孺子可教，孺子可教。只不過仲有一件事。咩事啊？得到咗思源酒坊，固之然係高興，但就令到旭芳對我有啲誤會。佢話：我哋以後唔再係朋友。係咁咋嘛？唉，細路女發下小姐脾氣嘅啫，消啖氣就冇事噶啦。如果越諗越嬲，又再出走咁點算？放心啦，旭芳家下九江啊搞緊人善堂，又識咗你個妹喎。佢哋兩個咧就好似孖公仔咁，揾8人大轎抬佢，佢都唔肯走啊！唉，過一段時間，等我消啖氣，我再幫你講幾句好説話，佢自然係會同你和好如初噶啦。咁就有勞曾大人。二少，曾大人嘅千金，使人送嘢嚟俾你。花請，係花請。咩意思啊？小姐話同你有約在先，小姐種好啲生草藥就賣俾你哋聚龍坊，但係以後呢啲生財大計就唔使再預小姐佢啦，而呢啲生草藥就當送俾你自己用喎。我哋走。你小姐仲有咩講啊？你再唔放手，我就翻去同小姐講你條係良家婦女。點解仲有啲白布草剩嘅？上次明明叫你全部掹晒佢㗎，所有同宋子俊有關嘅都要連根拔起。唔好啊，曾小姐，估唔到你呢度真係有白布草。宋老闆，你琴晚揾人送啲草藥過嚟，我見到好似有白布草，所以專程嚟睇下。估唔到真係有，好彩你未掹啫。宋老闆，你要白布草嚟做咩啊？係咁嘅，我之前身體欠佳，患咗肺疾，病發嘅時候，我用白布草嚟引藥治病。我諗緊將來病發，我需要白布草嘅時候，就可以揾曾小姐嚟買啫。唔使買，宋老闆你有需要嘅，隨時嚟攞都得。見係宋老闆，我就留你哋一條草命啦。如果換着有肺疾嗰個係宋子俊，我就攞晒你哋去餵狗。橫掂個宋子俊都咁狼心夠肺。曾小姐果然係性情中人，夠義氣，為子情出頭，教訓子俊。我就慚愧，身為佢大哥，我都愛莫能助。你唔好咁樣講啦，宋老闆。我明白你始終唔係佢嘅親大哥，你嘅處境都好尷尬㗎。曾小姐，你明白就好。所以我有個不情之請，
我希望曾小姐你繼續同子俊做朋友，對佢多加提點，有一日可以扶子俊返入正途。宋子俊有個咁關心佢嘅大哥，佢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我以後有機會即管再勸下佢啦。不過佢嘅機心越嚟越重，我都冇乜信心佢會再聽我嘅說話。子俊同曾大人幾熟噶？佢哋成日約埋一齊捉棋飲酒，又有講有笑，外人唔知，仲以為佢哋兩個係兩父子添。宋老闆，你同我阿爸好似唔係好傾得埋嗬？你係咪唔喜歡佢哋兩個成日一齊啊？我同曾大人喺酒業上嘅觀點的確係有矛盾，不過我覺得做人應該公私分明。子俊同曾大人交朋友係有佢嘅自由，我哋唔應該干涉。曾小姐，或者等佢哋下一次再相遇嘅時候，你揾個機會同子俊好好傾下。入咁少懷香酒，我飲2杯就已經冇晒。喂，去花再飲過嚇，花酒坊再飲過。都夜啦，大家翻去休息先啦。翻去飲啦。好啦，老闆，收你意思先。喂，翻再飲過啊！去邊啊？子俊，冇再咁洗你褲啊！洗你褲啊！缽仔糕，我要白色多豆缽仔糕。唔好意思啊，白色買晒啦。我要白色多豆缽仔糕。子俊，人哋都話冇白色啦。志晴中意食白色多豆啊！我要白色多豆啊！喂，子俊啊！我唔洗你褲啊！唔洗你褲，啊！我揾酒坊啲伙計飲酒，你叫晒佢哋走。我買缽仔糕，你係左頭左勢，你想點啊？你係咪所有嘢孤立我死咗一路？你覺得我孤立你咩？點解你會咁覺得啊？我無論點努力，我點樣幫聚龍坊賺錢，所有人都係睇你面色。我咁樣做，我都係為咗宋家。點解我咁樣做，個個都當我仇人，連知情都當我係仇人？你覺得你對唔住知情啊？我冇對唔住知情，係你哋誤會我。你想理解我同知情嘅感情？如果你覺得你冇對唔住子晴嘅話，點解你會咁難過啊？我冇難過，我冇難過，我冇難過，我冇難過。如果你想補救，想同子晴和好，你就送聚友居俾佢。送俾佢咪即係送俾你細佬？我知你一定會咁講，你大可以喺契約上邊寫明，聚友居只係屬於子晴同佢啲子女。你仔女咪有姓梁嘅？你咁講，只係當子晴係外嫁女，係外人，你就咁買缽仔糕俾佢，施埋啲小恩小惠，就當對佢好啊！你耍手段要攞思源酒坊同埋酒牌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？子晴已經嫁咗入梁家，就算梁家大方唔遷怒於佢，佢日日對住丈夫對住翁姑，呢啲日子點過啊？你要子晴無辜代你受罪，你就唔好怨佢，當你係仇人。少爺，少爺呢邊啊？等我嚟啊！你哋要做嘢啊？哦。唔好意思啊，雙房滿座，堂座啱唔啱啊？好啊。
想飲咩茶？子晴啊，我有説話要同你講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好忙。你仲想嬲我哥嬲到幾時啊？我得你一個妹啫。坐低先，坐低先啦，我有説話要同你講啊。我知你嬲阿哥吞併咗思源酒坊，但係同行如敵國啊！我哋聚龍坊係九江酒業嘅龍頭嚟嘅，若然喺我手中衰落嘅話，我點樣面對祖宗？係咯，宋家祖業緊要啊！我要去招呼客人啊，唔係生意唔好，我對唔住宋家。我要將成間聚友居撥歸你名下。你意思係你想俾聚友居我？冇錯，就當係阿哥俾你嘅嫁妝。以後聚友居你就係話事人，你中意賣咗佢又好，你中意做善堂又好，我唔會過問半句。你唔怕你咁樣做，等於帶挈娘家咩？怕㗎，我真係唔願意咁做，但係我更加唔願意你呢一世都話我賣妹。雖然佢口硬唔肯認錯，但係肯作出補償，總算佢似翻個人。嗰個始終係你阿哥嚟㗎，你兩兄妹能夠和好如初，我都戥你哋開心。我係睇在你份上啊，我先原諒佢㗎咋。以後聚友居脫離宋家，你就可以放手大展拳腳，東山再起。咩啊？我同你執頭執尾就得啫，你要我全拳打你，咁唔係幾好嘅。你係咪怕人哋話你靠老婆啊？乜有男人啊，唔驚你咁講嘅咩？淨係你嘅懷鄉酒啊，就證明你有本事啦。如果唔係因為我，你一早做咗大老闆啊。你又嚟啦？咁係啊嘛，就算我唔提啊，吃同我肉都有條刺。你主理聚友居，咁叫做翻個大老闆，條氣都會重啲啊嘛。況且啊，你切肉，我摘菜，你揸鑊鏟，我咧就試你，我哋夫妻當上陣，唔好咩？咁又唔淨止我哋夫妻當上陣嘅，咁仲有阿媽阿 hea，我兩個細妹，仲有七兩咧，我哋一家人上陣。聚友居，好友相聚固然好，但都唔夠一家團圓住得夠圓滿。好友相聚，不及一家團圓。團圓居嘅生意更勝聚友居。姓梁嘅以前做河鮮檔，而家做大酒家，得唔得㗎？你擔心新老闆，你擔心下我自己好過啦。聽講佢啊，唔係淨係換新招牌啊，佢仲埋自己班添啊！唉，睇怕我哋遲啲好似舊招牌咁冇人要。大家唔使擔心，我為咗擴充營業咧，先至請更加多嘅人嘅啫。大家始終都係聚友居嘅老臣子，經驗豐富，我以後仲要靠大家支持嘅。係咯，我哋以後大家就係自己人嚟㗎啦。如果我哋有咩做得唔啱嘅，你哋即管開聲提點下。門面説話梗係咁講嘅，我哋聚友居以前同你哋良記河鮮檔爭生意，爭做龍舟飯，冇牙齒印，假嘅。做生意一定有競爭，但亦都有惺惺相惜。我以前就欣賞你聚友居嘅出品，我保證你哋一個我都唔會炒。你哋唔係信佢係嘛？佢新上手仲要我哋教路啊，先至咁講㗎咋。到佢上咗手，仲唔趕我哋走啊？而我哋篤眼篤鼻㗎。不過你哋放心，我已經穩定後路㗎啦。宋家陶老爺咧就好樂意請晒我哋嘅。如果係兄弟嘅話咧，就共同進退，跟我走。好，預埋我。阿小姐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都係跟班兄弟走。好。喂，你哋唔係啊嘛？我個孫幾辛苦先等到今時今日有自己嘅事業，你哋一個二個話要走，你哋走晒咁咪即叫起我嘅孫，我。老爺，冇事啦。嗱，宋小姐，阿梁老闆，我哋咧就唔係唔想留低，只不過我哋打開宋家公咧就唔慣跟外姓人嘅。見你哋另有高就嘅，我亦都唔勉強。如果你日後改變心意嘅，我隨時歡迎。煮你哋嘅工錢嘅，我會繼續俾你哋。你跟我入嚟啊！查到丁少爺嘅下落未啊？未。自從丁少爺喺小姐嘅婚宴上大吵大鬧之後，行為舉止就越嚟越古怪，街上人人見到佢都避之則吉。最近佢間屋仲俾人收咗，
之後就連人都不知去向，音訊全無。咁有冇喺佢酒牌方面着手？雖然佢係有酒牌喺手，但係冇鋪又冇廠，點會有人睺佢嘅牌呢？你要着緊啲去查下。係。入嚟啊！二少，大哥，我睇個帳簿，自從我哋買咗思源酒坊之後，懷鄉酒嘅訂單多咗好多，就連我哋聚龍坊原來嘅酒嘅訂單都多咗30%。你睇下，我哋買起思源酒坊係明智之舉，我覺得我哋應該乘勝追擊。到啊，出翻嚟做嘢。係，老闆。我哋聚龍坊已經稱雄南方，要繼續發展就一定要向北走。北方嘅生意我一直都有發展。大哥果然係有先見之明。大哥你人脈廣，同二爺嘅關係又好，北銷嘅重任就一定要交俾你。至於九江同埋廣東嘅生意，就等我嚟主持，咁你就可以專心搞北銷嘅生意。你覺得點啊？就照你嘅意思去做。陣間我會向阿東同阿發交代一切，以後呢度就交俾你。做乜咁意外咁啊？冇，大哥，放心，我一定會打理好聚龍坊。我擔心嘅係你嘅終身幸福。我睇得出你對曾小姐嘅心意，我亦都知道你哋有啲小風波。女人係要氹嘅，你要主動去氹返佢。我哋3日唔埋2日就嗌交，我諗我哋真係冇咩緣分。家碧啊，金堂正收，子晴啊出嫁，連你大哥啊都忙住嗰批酒，成日都唔喺屋企。好在有你肯陪我咋。唉，不過你嘅人就陪我啫，個心啊就喺人哋嗰處。妙粥唔該。啊，宋姑奶奶，麻煩你等陣。宋姑奶奶，你要嘅塔香我已經準備好啦，麻煩你睇下。姑媽你咁大個仔啊，有意中人好自然嘅事啫。嗱，用條紅繩綁住2座塔香，求菩薩咧將你同曾小姐綁埋一齊，咁咪可以順利開花結果咯。姑媽你對我真係好，咩都為我着想。嚟行啦。哦。玉芳，姑奶奶，你冇嘢嘛？我呢副老骨頭有冇事啊？冇乜所謂㗎，最緊要咧係你哋2個冇事啊！你頭先係咪同我祈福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本小姐係絕對唔會為你呢種人去祈福㗎。我見到你個塔香寫住我個名㗎喎。想錯你嘅心啊！你眼花咋？好啊，我咪翻去睇下係咪真係寫住我個名咯。宋之俊，放手啊！我姑媽都為我預備咗2個塔香，係為我同我喜歡嘅人祈福。我係想話俾你知，我姑媽好錫我，我亦都好錫我姑媽。所有對我好嘅人，我會對佢更加好。所以我做嘅所有嘢，絕對唔會傷害我姑媽同埋你。你信唔信我？你仲夠膽叫人信你？你之前講過唔會對人哋無禮㗎嘛？點解又捉住人哋隻手唔放？你唔打我，我咪放手咯。本小姐唔係咩人都打㗎，本小姐肯打你，你3生有幸啦。咁我就更加唔放手。子晴，
大哥，你好衰㗎，咁耐都唔嚟探我哋。我忙住北燒酒嘅事啊嘛，呢家忙完咪嚟睇你啦，唔阻你啊嘛。唔阻。班舊夥計走咗之後，我哋見到唔係太忙，你一家人齊齊整整咁樣打理就算，都冇再請你。你哋做開河鮮檔嘅，再做酒家應該冇乜問題嘅。係啦，嗱，將啲糯米攤開佢，係啦，咁啊盡量攤開啲嚇。好，係。等牛啊，係嗱，乾咗個糯米咧，你就放入程嗰度，再加酒餅，先再加清水，記住唔好落肉。七兩啊，嗱，記住第一格啲成酒，先至好放上清液。嚇，知道。你嚟咗啊？係啊。你連酒牌都賣埋，仲釀酒？冇酒牌唔賣得酒啫，可以釀酒嚟自用啊，或者嚟送禮㗎。嗱，呢批糯米酒咧，一半咧就俾手嚟安胎，一半咧就俾氣補身嘅。遲啲咧，我再釀製多幾隻新酒。就請啲熟客飲，就好似以前河鮮檔咁。邊個得閒入嚟幫手啊？哎呀，宋老闆你嚟咗啊？係啊。我整緊啲湯圓啊，如果你唔趕嘅，留低一齊食啊。啊好啊。湯圓我食得多，炸酒糟湯圓我真係未試過。我見到啲糯米酒啲酒糟咧咁香喎，抌咗好嘥啦，咪攞嚟做湯圓嘅餡啦。不過酒糟咧一定要扭乾先可以炸，好多功夫嘅。食好嘢都要出力㗎啦，阿媽，你過嚟睇啲酒糟夠乾未？好啊，嚟睇下。哇，差唔多。哇，酒糟揸出嚟嘅酒好好味喎。酒味同埋口感都比成酒更加好。米酒蒸完再蒸，用雙倍嘅份量，先至可以提升酒嘅品質。但係糯米就因為精髓咧，就喺酒糟入邊，將啲精華再加入成酒入邊，一定可以令到啲酒更加有風味。本來咧我諗住做啲新嘅甜品嘅，點知幫你做咗啲新酒喎。咁好嘅糯米酒就咁送俾客人飲，好似嘥咗。如果啲新酒研製成功咧，我真係希望可以攞翻個酒牌開酒坊。老闆翻嚟啦！老闆，二爺嗰邊出咗事啊！你翻嚟教，自己睇。二爺批酒不嬲都係你負責嘅，而家你話批酒嘅酒質差劣，簡直係入唔到口。佢要你俾個合理解釋佢。如果唔係，佢就將呢件事公告天下，話我哋聚龍坊呃人。我咁辛苦做起聚龍坊嘅生意，你就一手破壞晒。其實件事都未查清楚，究竟係邊個程序出錯都未知。批酒係我監工嘅，我責無旁貸，我會親自去揾二爺解釋。車夫大哥，係，麻煩你準備部車去肇慶啊！好啊，咁我而家拉隻馬過嚟先。我哋唔係去寧波揾二爺咩？我哋唔去寧波揾二爺，但係我哋得罪咗佢喎。我哋冇得罪到二爺。我知道子俊要我監工批酒，我就預咗會出事，所以我一早通知二爺，若果有咩情況嘅話，即管寫信嚟鬧我。同時，我亦答應咗佢，我會妥善處理，作出補償。竟然俾我猜中。老闆，你嘅言下之意，即係今次唔係意外，而係二少設嘅計。一日未查清楚，都唔可以咁肯定。你哋雖然唔係親兄弟，但係老闆，你總算為聚龍坊盡心盡力。二少點可能咁樣設計陷害你啊？仲虧佢送家下長子的孫。本來我諗住好好咁栽培佢，等佢可以繼承家業，我就可以功成身退。可惜佢太冇耐性。老闆，咁你有咩打算啊？之前你咪查到丁少爺喺肇慶嘅，今次我哋就去揾佢。老闆，你想照顧佢？係，畢竟咁多年親戚，佢又係三媽唯一嘅親人，而且佢手上邊有一樣嘢可以幫到我哋。請問有冇見過呢個人啊？冇見過。唔該。成個肇慶咁大，要揾一個人同大海撈針真係冇分別。無論如何點都好，
一定要揾到佢。咪走！咪走！舅父，停手啊！停手！你做架梁啊？你做咩事打佢啊？佢偷飯頭。俾啲錢佢。舅父啊，舅父，我係正堯啊，你認得我嘛？舅父，你起身先啦。冇得！舅父。丁少爺，舅父，丁少爺，你哋識佢㗎？啊係啊，佢係我舅父，我哋嚟自九江嘅，佢已經唔見咗一排㗎啦。大嬸，你知唔知佢點解搞成咁嘅？唔知喎，佢嚟咗呢度係一輪㗎啦，瞓喺街邊執垃圾食，癲癲傻傻咁，成日話自己好有錢，係酒坊嘅老闆喎。係啊，我真係好有錢㗎，我係酒鋪老闆嚟㗎。求丁少爺，哎呀，我見佢咁陰功啊，咪帶佢嚟啲水落腳咯。呢度起碼都叫做有瓦遮頭，唔使日曬雨淋啊嘛。大嬸你真係好人。哎呀，丁少爺，唔食得㗎呢啲。乜嘢啊？舅父啊，唔食得㗎。唔准佢沖走啲嘢啊！我去煮啲嘢佢食啊。老細，搶人哋啲嘢。我喺邊度見過你㗎？好熟面口喎你。我係你外甥正堯啊。外甥咁大個嘅？你慢慢食，食完我帶你翻九江。我唔走得㗎喎，我呢度咧好多寶物㗎，如果走咗咧會俾人偷咗㗎。丁少爺啊，你呢度有咩寶物啊？我都唔識得你嘅，做咩要同你講嘢喎？你講嘅寶物係咪酒牌啊？嗯。個酒牌放喺呢度，呢度連門都冇，好危險喎。你當我傻㗎咩？啲寶物梗唔會擺喺度啦，梗係收埋一個好秘密嘅地方㗎啦。收埋喺邊啊？你想知啊？唔係你知啊？宋老闆有時唔喺九江，今日就由佢嘅二弟宋家少爺代表聚龍坊出席。近來九江酒業蒸蒸日上，懷鄉酒亦都成為上貢酒。本官希望咁多位酒坊嘅老闆生意興隆之餘，都能夠回報朝廷。來季要徵交嘅稅項就要加多2成啦。又加稅，有冇搞錯啊？原本已經交緊4成嘅咯，再加2成，要交6成？係咯，咁搞法，我哋仲邊有錢賺啊？係咯，我記得曾大人曾經應承過宋老闆，除咗朝廷規定嘅稅款之外，唔使我哋另繳稅款嘅喎。係啦。喂，你咁講即暗示曾大人中飽私囊啫，你好大膽喎！你哋要交幾多酒稅，係朝廷決定，唔係本官決定，亦都輪唔到宋老闆㗎。你哋所交嘅酒稅，本官1分錢都袋唔到落袋。如果有人唔信任本官嘅，即管去告狀。不過唔好話我唔提醒你哋，誣告朝廷命官係罪加一等嘅。我哋當然會懷疑曾大人啦，只不過我嘅經營實在唔容易，希望曾大人可以向朝廷反映，減少苛徵雜稅。哼，宋少爺，我睇你年紀輕輕，閱歷未深，亦都唔明白酒業嘅規規矩矩，你都係安安靜靜坐埋一邊，做一個旁聽者，等事後報告你大哥仲好啦。大哥既然叫得我嚟，我就有責任代表聚龍坊反映意見。哼，大人可以唔將我放在眼內，但係我哋聚龍坊係九江酒業嘅龍頭，而上貢嘅懷鄉酒又係我哋嘅出品。我大膽講句，九江大部分嘅酒稅都係我哋聚龍坊交嘅。如果我哋聚龍坊經營困難，甚至係不幸倒閉，九江就少咗一個重要嘅稅收源頭。係咯，大人，諗下辦法啦。聚龍坊倒閉，我哋啲酒廠都會倒閉㗎。啱唔啱啊，大人？宋少爺都言之有理。好，本官即管考慮下。
好啦，多謝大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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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頭先你正直敢言，在場嘅人係對你刮目相看。我見到散會嘅時候，有人拍你膊頭，叫你細侄喎。我都係跟隨住大人嘅計劃行事啫。至於加酒稅方面，當然係非加不可啦。尤其你係聚龍坊啊，如果你哋唔交，其他嘅酒坊係點會交㗎？不過你哋嘅稅啊，稍後會私下退還。多謝大人。不過我為咗調走大哥，用計破壞上貢酒，得罪咗二爺，我怕會影響我哋聚龍坊向北方嘅發展。北方除咗個二爺，仲有好多大商家㗎嘛。本官喺北方都好多朋友，一樣可以幫你打開北燒酒嘅門戶，唔使擔心嘅。好在有曾大人嘅提點，大人嘅大恩大德，猶如我再生父母。你係旭芳嘅知心好友，我早就當你半邊仔㗎啦。唉，見到你家業俾人霸佔，我又點會袖手旁觀㗎？你放心，我一定幫你奪回家業，仲做埋酒業公所嘅所長。咁旭芳有個好歸宿，我都總算了件心事啊嘛。我一定唔會令大人同旭芳失望。老闆翻嚟啦，點啊？二爺嗰邊點啊？二爺唔肯接受我嘅道歉，今次嘅交易相信要擱置。點解會咁㗎？朝廷啱啱加咗酒稅，我仲諗住呢一批酒嘅收入可以幫補下添。宋老闆，宋老闆，唉，宋老闆，宋少爺，你哋喺度就好啦。聽講你聚龍坊都交咗新嘅酒稅喎，係咪真㗎？係，我哋交咗。咩話？你真係交咗？宋老闆，你一向帶領我哋對抗呢個貪官，反對交稅。點解今次你哋聚龍坊第一個交稅啊？交稅咁大件事咧，宋老闆你又唔知點解唔喺九哥？其實你係咪有心迴避啫？我諗大家誤會啦，呢件事我都係啱啱先知道。唔係啊，你係老闆嚟㗎喎，啱啱先知，點會啊？大家稍安毋躁。聚龍坊的而且確係繳納咗新稅，除咗繳納咗聚龍坊嗰份之外，我亦為大家代繳埋。我咁樣做，一嚟係想為大家暫解燃眉之急，二嚟係想曾大人向朝廷有所交代，等佢爭取多啲時間同朝廷交涉，睇下可唔可以向其他地方減免稅收。其實曾大人都係一個受軟唔受硬嘅人，只不過你之前同佢抗衡，傷咗和氣，大家都落唔到台。曾大人都係一個有商有量嘅人嚟。既然宋少爺都係咁講，咁我哋翻去就等你好消息啦嚇。係咯係咯。咁多位慢行，順啦。慢行。咁多位請。子俊，你真係覺得曾大人可以信任？佢幫你會唔會有其他目的啊？大哥，我諗你真係誤會咗曾大人。之前你同佢明爭暗鬥，勢成水火，佢吞唔落呢啖氣，先至同你抗衡到底。其實同曾大人搞好關係有百利而無一害。大哥，不如以後有關同官府交涉嘅事，就交俾我去做。呢件事遲啲再作打算。老闆，坐低。大叔啊，你喺聚龍坊都已經30幾年啦喎。我15歲開始就由學童做起，係你阿爹親自請我嘅。都算得上老臣子。我仲記得我未做當家之前，係你教我記帳入數嘅。阿滔啊，你都跟咗我10年啦。你日日第一個返鋪頭，又係最遲嘅一個走，做嘢又企理又勤力，但係我從來都冇讚過你。老闆你客氣啦。想當年，我記得我仲係一個搬運工人，多得老闆你賞識我，知我讀過幾年書，提攜我做學徒，跟喺你身邊學做生意。老闆你對我有知遇之恩，我勤力盡忠係應份嘅。你哋兩個都係我個左右手，同我一齊經歷咗咁多風風雨雨，佢應該了解我嘅為人。我今次揾你哋入嚟，係想有事問你哋。發叔，我可唔可以信任你？老闆，點解突然間咁問啊？
係咪我做錯咗咩事啊？你冇做錯事，你坐低先。有一件好重要嘅事情，我要交託俾你哋。只要係老闆交託嘅，我一定會盡力去做。阿滔，咁你呢？老闆對我有恩，只要係老闆吩咐，阿滔萬死不辭。假如有一日聚龍坊再冇容納我嘅地方，你哋會講同一番説話嗎？大哥，我知道你同其他酒坊嘅老闆有啲拗撬，所以設宴款待大家，同大家飲下酒傾下偈，希望可以搞翻好啲關係。都成半個時辰，一個人都冇嚟到。宋老闆、宋少爺，唔好意思，我哋何老闆身體不適，今日嚟唔到。宋老闆、宋少爺，張老闆家有要事，叫我嚟通知宋老闆，佢今日出席唔到飯局。周老闆相約譚老闆傾生意，所以兩位老闆都嚟唔到。全部都係藉口，根本都唔俾面我大哥。算啦，無謂強人所難。有勞幾位，請回。再見，宋老闆、宋少爺。大哥，呢件事唔可以就咁算。今日你約飯局，佢哋冇嚟到。他朝如果你有事揾佢哋商量嘅話，佢哋一樣唔會當係一回事。睇嚟佢哋對我嘅成見都好深。大哥，咩事啊？就如大哥所講，九江酒業係為大哥馬首是瞻，但係而家佢哋都唔信服你。若然九江酒業嘅領導者得唔到人心，大家群龍無首，一定會好似一盤散沙咁。我覺得為大局着想，大哥你應該放低你自己嘅榮譽。我明白你意思，睇嚟我都係時候退落嚟。以後酒業公所嘅事就交由你負責。大哥，我邊度做得嚟呢？你遲早都係聚龍坊嘅當家，唔交俾你，咁交俾邊個啊？咁好，就等資訊為大哥分憂。我與你用光線做證，痛快碰一杯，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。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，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，猶豫釀好一口酒，既和藝即使足夠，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，方見成就。從前或使愛未夠，從前或